大家早晨，好啦，今日咧再同大家分享神嘅話啦。咁連續2個禮拜，頭先2節經文，我今日淨係講第1節，下個禮拜都係講羅馬書，就講第2節咁樣。咁有個好消息就係今日嘅道咧好短嘅，有個壞消息就係今日嘅道咧好悶嘅，冇笑話嘅，冇古仔嘅嚇。不過今日嘅道咧，我相信係好重要嘅，所以願神俾我哋專心去睇下神對我哋講啲咩説話。嗱，羅馬書由第1章到第11章係講咩㗎？好似大家今年嘅聖經問答比賽就係羅馬書嗬。咁咧，佢係保羅同我哋解釋緊耶穌基督嘅救恩嘅。佢係將神嘅由創造開始啦。同人嘅關係啦，人嘅墮落啦，人點樣得罪上帝啦，然後神點樣為我哋預備主耶穌基督嚟成就個救恩啦，總共用咗11章嘅聖經去解釋成個基督教裏面嗰個救恩嘅道理。坦白咁講，如果冇羅馬書同埋冇加拉太書，其實我哋今日嘅人啊，唔係好明白，即係耶穌基督點解為我哋釘十字架，究竟同我哋有咩關係嘅？你淨係睇一封書，你唔會明嘅。但係唯有係保羅嘅神學，保羅領受到啦，於是同我哋解釋清楚，然後我哋今日先有基督教嗰個好完整嘅救恩嘅嗰個教義，係大家明白嘅。咁所以呢11章呢係好重要嘅。咁去到第12章呢，即係今日我哋睇嗰章，就開始唔係講教義，唔係講救恩咯。保羅開始係要我哋信耶穌嘅人呢，點樣去過生活啦？咁所以主要一啲信徒生活嘅教訓，但係其實亦都可以講呢，係保羅要我哋基督徒呢點樣對神嘅救恩，即係之前嗰11章講嘅嘢呢嘅一個回應。由第12章開始到16章，係信徒對神嘅救恩嘅回應。所以呢，喺前面嗰11章呢，保羅用嘅字眼呢，多數係一種敘述式嘅語法，即係去描述一個即係神嘅恩典俾你聽嘛，係一個敘述式嘅語法。但係去到12章開始呢，保羅其實用緊好多嘅字眼呢，係一種命令式嘅語法，開始要吩咐你呢班蒙恩嘅人，呢班基督徒弟兄姊妹，你要點樣去回應神嘅救恩？你要點樣去過你嘅生活？係一種命令式嘅語法。如果識希臘文嘅弟兄姊妹或者識希臘文嘅人呢，就會好容易睇得到出嚟嘅咁樣啦嚇。不過咁，剛才嗰句裡面呢，你睇到保羅仍然用一個字，用一個勸字。所以弟兄們，我以神嘅慈悲勸你們。嗱，雖然話命令，但係喺呢一度，喺好重嘅信息裏面，保羅都用信。即係話佢唔係用一個好似我係大使徒啊，我係耶穌嘅好勁嘅門徒啊，而家我即係塞錢入你袋啊，我教訓你哋，你要咁做，唔係，佢係稱佢哋為弟兄，好似好平等咁樣啦。然後呢就好苦口婆心咁，我勸你哋要怎樣怎樣咁樣。嗱，所以今日我都唔係用一個牧師嘅角色嚟同大家分享呢一篇道，而係神好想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都知道呢個好重要嘅真理。羅馬書12章第1節嘅真理，係同你生死有關嘅真理，係你嘅屬靈生死關可以喺呢一句聖經裏面嘅。如果你唔明，如果你唔願意照住保羅嘅第1節嚟去咁樣侍奉主呢，好多人可能你一生就係渾渾噩噩喺某間教會裏面度過你嘅一生，你就以為自己係基督徒啦，你就以為你就過緊基督徒嘅生活啦。No， 你可能話牧師使唔使咁高要求啊？喂，不過呢個唔係我講喎，呢個保羅講喎，你咁樣侍奉係理所當然嘅。即係佢講完佢嗰個要求之後，佢話你咁樣侍奉，你哋咁樣做係理所當然嘅，好合理嘅。原來喺保羅時，不過你可以唔遵行嘅。因為保羅係勸啊嘛，係嘛？冇話
勉強我哋㗎，唔係命令嚟㗎。嗱，聖經好好嘅，聖經係好少話真係好勉強我哋嘅，因為我哋香港人都識講啊，勉強冇咩啊，勉強冇幸福㗎嘛嚇，所以聖經都唔係好勉強我哋嘅。你記唔記得舊約聖經裏面約書亞對班以色列人講：你哋若以侍奉耶和華為不好，你哋可以自己侍奉其他嘅神。只不過佢話：至於我和我家，我哋必定侍奉耶和華。有得揀嘅，俾你揀嘅，上帝俾你揀嘅，上帝冇逼你嘅，你可以諗清諗楚然後揀，你就唔好唔諗清諗楚去揀。希望你係諗清諗楚，然後你識得咗選擇。主耶穌呢就叫喺路加福音9章23節嗰度講：若有人要跟隨我，就當捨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隨我嘛。啱啱上個禮拜你哋嗰個和你一齊讀聖經咁，就係好似講類似呢節經，不過你哋好似講馬可福音嗬。若有人要跟從我，又係如果你哋要跟從我，你就要點點點，即冇話勉強你噶。不過如果你要跟，你就要咁咯，你可以唔跟咁解。連主耶穌都話你可以唔跟，不過如果你要跟，你就要咁樣。點樣啊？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你可以唔做，不過你要知道個後果。如果你唔選擇跟從耶穌，你唔選擇侍奉上帝，你唔選擇行一條正路嘅時候，你要知道後果就得啦。嗱，開宗明義，保羅就講啦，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呢個係第一節嗰個嘅重點啦，係嘛？對一班信耶穌、蒙耶穌基督拯救嘅人呢，保羅係一啲都唔客氣，幾唔客氣啊？好直接咁講，佢發出一個好重嘅要求，就係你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你話點為之好重嘅要求呢？即係話佢唔係信話啊，大家肯願意嚟信耶穌基督啊，好啊，咁啊大家多啲返教會啦，得閒就讀下聖經啦，得閒就參加下教會啲事工侍奉啦，做下嘢啦，奉獻下啦，靈修下啦咁。冇，佢冇講呢咁嘅廢話，佢冇講呢啲一樣一樣嘅嘢，係咪？佢淨係話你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弟兄姊妹，乜嘢係活祭？喺舊約嘅背景，喺羅馬生活嘅信徒，佢哋都清楚嘅，因為佢哋都認識，有啲係猶太人啦，佢哋知道佢哋祖先嗰個嘅傳統啦。就算唔係猶太人，係嗰啲希臘人，佢哋都認識佢哋生活喺佢哋旁邊嘅呢個猶太民族，佢哋一啲舊約嘅背景。所以保羅講活祭嘅時候，對收信嘅羅馬書收信嘅人嚟講好清楚，大家都應該知啊，嗬？即係啱啱你哋好似舊年又睇過呢個利未記咁，你都知點樣獻祭，將一隻活生生嘅牛或者羊，仲要驗明佢呢係冇殘疾嘅、冇跛腳嘅、冇皮膚病嘅，所以要如果我哋就講要聖潔嚇，咁嗰隻咁嘅羊啊牛呢就要好乾淨、好健康好完美嘅，甚至叫做咁，然後先可以獻俾上帝，就將佢殺咗。將佢燒喺個壇上面，咁就叫活祭。清楚，個人都清楚。好啦，重點係呢個咁嘅祭咧，燒完之後，你係唔會再見到一隻羊或者一隻牛噶嘛？啱啱？係只係剩低佢哋嘅灰嘅，即係嗰個祭壇咧係有個格，好似我哋燒好似咩barbecue咁，有個鐵絲網，嗰啲灰又跌咗落去咁樣嚇，嗰隻羊又冇咗噶啦咁。呢個就叫做獻祭。得返啲灰，即係話渣都冇得剩，就叫做活祭，知唔知？為咗上帝，渣都冇得剩，呢啲先叫做侍奉。侍奉唔係得閒做下嘅嘢。有冇弟兄姊妹係近幾年先信耶穌㗎？我都唔會叫你喂，得閒就開始參加教會嘅侍奉啦，做下招待啦。搞下音響啦，唱下詩啦，參加下敬拜隊啦，學下傳福音啦，學下栽培啦，甚至將來咧就可以做委員啦，做執事啦，做長老啦，好有前景㗎咁。我都唔會同你講呢啲嘅。呢個按聖經嘅吩咐，你先準備做一隻活祭，就唔係做頭先我哋講嗰啲好具體嘅東西。保羅喺後面，你如果有興趣，你揭下去
羅馬書16章、12章6到8節。如果你得閒就睇睇，唔得閒聽我讀。保羅有講侍奉㗎，有講嗰啲職位嘅。佢話第六節就話：按我們所得的恩賜各有不同，或説預言，就按信心的程度説預言；或作執事，就專一執事；或作教導，就專一教導；或作勸化，就當專一勸化；施捨就當誠實；治理就當殷勤；憐憫人就當甘心。嗱，當代嘅教會，佢哋呢啲係佢哋好具體嘅侍奉。後邊保羅有講，不過當保羅講呢紮嘅好具體嘅好斬件式嘅一啲事工嘅時候，之先佢係要呢班弟兄姊妹明白，我哋先要有個心態預備好，係做活祭。所以記住，保羅或者羅馬書嘅意思嚇，今日我哋思想嘅意思就係有作活祭嘅心志，係響你做任何嘅侍奉之先，生命響侍奉之先，全然獻上響嗰啲事工之先，明唔明？得唔得？一齊嚟講一次好冇？嗱，預備啦！作活祭嘅心志在侍奉之先，作活祭嘅心志在侍奉之先，生命在侍奉之先，全然獻上在事工之前。冇錯，全然獻上，你預備好你嘅心，全然獻上俾你嘅上帝，係你做任何咩事工、咩斬件式事工之前嘅，你願唔願意？頭先一齊肯去講一次嗰啲嚇，你再諗，講咗又唔係等於做咗㗎，係嘛？你係再諗，你係咪願意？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願意。主值唔值得我哋咁樣為佢擺上呢？咁嗱，所以呢個同我哋今日嗰個侍奉觀好唔同嘅喎。保羅係想話俾你聽，唔係個個信徒都可以好隨便咁就有機會侍奉神嘅，係你先要有呢個做活祭嘅心，然後先至可以侍奉神。喂，同今日好唔同喎。今日香港嘅教會或者我哋呢度嘅教會都係啦，嗬，唔夠人手啊，係好唔夠人手做嘢咁。於是阿茂阿秀都可以侍奉㗎，信得唔清唔楚嘅都可以侍奉㗎，冇生命嘅都可以侍奉㗎，根本都唔知咩叫活祭，又可以俾人拉咗去侍奉㗎。犯緊罪、沉溺響罪惡、沉溺響你嘅自己嗰啲過往嘅生活裏面嗰啲，一樣可以侍奉㗎。呢個係我見嘅香港好多教會都係咁啊！即係我亦都相信每一間教會都差唔多。即係我明白，或者好多教會嘅觀念係咧，慢慢嚟啊，即係由簡單做起嘛，等啲弟兄姊妹由啲容易嘅事工做起咁樣，循序漸進。第日咧就越做咧就越多嘢，或者越做就越委身，最後就做活祭。我明喎，呢個係人嘅做法都得嘅。不過好明顯啦，如果按頭先你睇聖經，呢個唔係聖經嘅教導同埋做法，聖經係掉翻轉，先你準備好要做活祭，然後先可以去開始進入侍奉裏面。主耶穌嘅要求都係咁噶，你記唔記得？除咗我哋頭先引用嘅經文，有一次主耶穌對一個少年嘅財主啊，佢係想得永生，諸如此類。主耶穌就話：你去翻去，你變賣所有嘅嘢嚟跟從我。哇，好得意！主耶穌唔係教你要將來你要做11奉獻，no，主耶穌係要佢變賣所有嘅嘢嚟跟從。原來11奉獻呢啲咁有規矩嘅嘢係好低層次嘅要求嚟。主耶穌背後係想我哋每個人都係將所有嘅獻俾佢，唔係淨係錢，係包括我哋整個生命啊嘛。所以我又要講翻頭先嗰個經文，主耶穌一呼召人，就要人背十字架，要人捨己。若有人要跟從我，再聽一次，就當捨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喂，你翻去答真啲，諗清楚呢句説話講緊乜嘢？個個都識背，但係你唔知呢句説話幾重。捨己，咩叫捨己啊？係所有我嘅嘢都可以擺低，個捨即係捨棄啦、放低啦，所有同我有關嘅都要放低嘅。哇！一句説話 KO 晒好多理論。呢個原來就係主耶穌最初對我哋跟隨佢嘅一個要求，啱啱？背十字架我講過嘅，
就係等於你去死咁解啊！你又唔好講嘢咒人哋你去死啦咁。其實主耶穌就叫你要跟我，你就去死啦。你明啊？因為你喺以色列地咧，你見到一個人咧背咗十字架，嗰個係咩人嚟啊？嗰個係死囚嚟㗎，因為佢犯咗罪，被釘咗判咗死刑。咁佢哋嘅死刑就係釘十字架。咁唔通啲兵丁服侍你咩？幫你孭個十字架上山咩？所以你死個人，你咪自己孭個十字架上山咯。所以主耶穌講：你天天背起你嘅十字架來跟從我，即係要每個跟隨嘅人，你係日日都準備為主耶穌而去死嘅。要求係高唔高啊？高，係嘛？高過一切我哋教會講緊嗰啲嘢㗎。所以真嘅，基督教嘅信，小心，真係唔係信下咁簡單，唔係得個信字嘅。基督教我哋講嘅信，唔係頭腦上嘅信。你淨係頭腦上，我一早都信有神㗎啦。你嗰啲都叫做未信。我哋講嘅信唔係信有定冇咁簡單。其他嘅宗教真係信下就得啦，係嘛？係咁意就得啦。但係主耶穌嘅信仰唔係咁樣。基督教係你要面對一位上帝。既然叫得做上帝，佢要你點樣，你就要點樣。呢個先係答案，呢個先係你嘅方向。所以保羅一講就要將自己獻為活祭。嗱，活祭要保羅要啲信徒成為活祭，係咪好過分呢？咁即係要求好高呢？頭先我哋講，佢就話理所當然啫，但係可能你唔服㗎。哇，好高喎，個要求，又唔係。我諗保羅嘅大前提就係佢前面嗰11章聖經喎。我頭先講過前面嗰11章聖經，你翻去細心睇，係保羅將人同神嘅關係，由神創造天地開始，同人嗰個關係，人點樣墮落，積蓄神嘅憤怒，得罪上帝，到人點樣一路為神為人，神點樣為人預備個救恩，係睇到神嘅慈悲憐憫，然後透過主耶穌基督嘅犧牲嚟拯救我哋嘅，然後係將一個好大好大嘅恩典賜俾我哋。所以前嗰11章呢，係讓我哋了解到原來呢位上帝係賜咗一份好寶貴嘅禮物俾我哋，包括基督嘅生命，然後成就一個好寶貴嘅救恩，係俾咗我哋整個人類一份好寶貴嘅禮物。然後嚟到12章先至講少少嘢，呢個嘢就係時候你要回應呢位上帝啦啩？你應係即係喂，人哋請得你食飯多，你都要請翻人一餐啦，啱唔啱啊？所以人哋不斷送緊禮物俾你，你間中都回禮啊！我哋中國人好講，好有禮貌回禮係嘛？即係你收幾多禮，我哋又識得要回禮俾人嘅咁。而家就係神已經送份好大嘅禮物俾你，你都要回送翻俾上帝一份禮物。嗰份禮物就係你嘅生命，就係你嘅生活，或者講就係你嘅一切。作活祭其實只不過就係你對神嘅一個回禮啊！你將自己嘅生命當做一份禮物去俾翻上帝啫嘛，好合理，禮尚往來。要求過唔過分？唔過分。你有冇做？話你冇做就即係失禮咯。OK？所以求主憐憫啦！我哋希望我哋都知道自己要點樣回應我哋上帝。好啦，我哋睇一段經文，羅馬書6章4到6節。羅馬書6章4到6節，聽我讀出得啦。嗰度講多少少俾我哋知。所以你們藉着洗禮或者浸禮啦，歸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原是叫我們一舉一動有新生的樣式，像基督藉着父的榮耀從死裏復活一樣。你們若在他死的形狀上與他聯合，也要在他復活的形狀上與他聯合。因為知道我們的舊人和他同釘十字架，使罪身滅絕，叫我們不再作罪的奴僕。呢度我主要同大家講第5節。我們若在他死的形狀上與他聯合，也要在他復活的形狀上與他聯合。嗱，如果你唔係一個蒙恩嘅人呢，上帝係唔會要求你嘅。好。即係外面世界嘅人，佢哋唔會睇聖經，佢哋同上帝冇關係，上帝冇機會要求佢哋嘅，咁佢哋就可以隨隨便便咁過佢哋嘅人生，啱唔啱？不過大家睇到啊，你今日打開報紙，
你睇下出面世界嘅人點樣過緊佢哋嘅生活，幾多嘅悲劇，幾多嘅恐怖嘅事可以發生喺唔同嘅家庭、唔同嘅國家、唔同嘅人嘅生命裏面。嗰啲就冇上帝嘅人生，自然就會咁啊！但係感謝上帝，因為我哋係蒙恩嘅人啊嘛，所以上帝就可以要求我哋啦。主耶穌就可以要求我哋。如果你唔係信神嘅人，你中意點樣過你嘅生活係你嘅事，你中意點樣浪費你嘅生命係你嘅事，冇人可以干涉你，冇人可以干涉你，上帝都唔會干涉你，因為你唔係屬於佢嘅。但係如果你都認為你係一個基督徒，你係歸入咗基督嘅名下，咁你就唔一樣啦。你嘅生命就唔一樣，你運用生命嘅方式就唔一樣。你嘅一生就係一個祭獻俾上帝。你嘅一生啊，嗱，我哋講嘅唔係話你成世好似個個都要做牧師傳道人，就響教會侍奉就一世啦，咁就獻俾上帝。唔係，每個人都有你嘅生命，每個人都有你唔同嘅生命方式，但係任何一個生命嘅方式都可以係一個好美好嘅祭，去嚟榮耀我哋嘅上帝。你做邊行，你做乜嘢，你退咗休，你都可以仍然係一個美好嘅生命嘅祭嚟回應你嘅上帝嘅。搞清楚，係嘛？活祭絕對唔係單止教會嘅侍奉工作，而係你嘅人生。所以我哋每個人都可以有我哋人生，將我哋人生、我哋生活中所有嘅環節、所有嘅活動，都係活祭獻俾我哋嘅主。活祭嘅生命就係表示要完全獻上自己，而唔係話單做啲做啲咩。我特別強調咁講呢，係我好驚頂住，時時都會以為我哋信咗耶穌就要翻嚟教會就做下義工咁樣啦嚇。嗱，呢個觀念係好唔妥嘅，你要記住嚇。即係你以為你信咗耶穌，所以我要響教會點都有啲嘢做下義工，咁啊好有意思。嗱，即係如果我哋咁諗自己嘅時候呢，有陣時我哋可以話呢，冇人可以要求我哋做成點嘅，因為我義工嚟噶嘛，啱嘛？喂，義工好偉大啦，義工已經係冇乜要求咧，我又冇收錢嘅，咁所以我做成點，其他人都唔可以要求我哋噶，因為我義務嘅啫嘛，咁樣我做成點，你都要收貨噶，啱啱？所以你唔好要求咁多。嗱，呢個就係做義工通常有嘅一種心態，啱嘛？但係記住，我哋唔係做義工嘛，我哋而家係獻祭俾緊上帝啊嘛。我哋因為感恩，所以我哋獻祭俾我哋嘅上帝，所以我哋就嚟做一啲嘢回應佢。喂，我唔知講唔講得嘅咧？即係如果太皇就出巡，就想探下啲國民，咁啊揀咗你屋企就嚟探你咁啊！哇，皇帝嚟探你嚇，咁你梗係都預備啲嘢送俾阿皇帝㗎啦，啱唔啱啊？有冇人你夠膽會走去 DIY 嗰度買是但買件咁就送俾佢咧？啊，定係都會去揾件靚啲嘅、好啲嘅咁先送得俾佢係嘛？你明我意思咯嗬？喂，皇帝，地上嘅皇帝，你都會唔敢隨便啦。所以你唔好忘記，你而家侍奉緊個叫咩啊？叫做上帝。我哋點可以比我哋對人嘅侍奉、對人嘅回應更加隨便呢？所以連地上嘅皇帝都唔會收貨，何況上帝？我有陣時成日講，我哋獻俾上帝嘅嘢啊，你唔可以獻 second best， 即係我哋要獻 the best， 將最好嘅獻上。點解呢？即係我哋人嘅最好啊，都唔會好多去邊㗎啦。我哋都要承認下，我人嚟㗎嘛，即係我想做到最好咁樣。咁有陣時即係連其他人睇你都唔係最好㗎啦嗰啲。不過不如我做到我最好啦。喂，連我最好嘅都唔係，即係一定唔係最好㗎。講真，咁何況你點可以獻你次好嘅咧？係咪啊？所以我哋細個嘅時候成日唱歌，哇！我哋要將最好的獻與主咁樣，唱又好開心，唱好投入。但係其實將最好嘅獻上係好難，即係就算你將最好嘅獻上，喺神嘅眼光同標準裏面，你都唔合格㗎。咁何況你將啲次貨嚟獻上咧？所以求主幫助啊！等我哋你係唔好侍奉。你要侍奉嘅就將你最好嘅獻上，唔好將啲次貨獻俾你嘅上帝。記住，連地上嘅君王都唔收貨，係咪？何況我哋嘅上帝呢？仲有，你如果當自己係義工呢，好弊嘅呢就係到你做到唔開心嘅時候，你又唔想做噶啦，你又唔做噶啦嚇。你唔得閒嘅時候，你又唔做噶啦。
你心情唔靚，你又可以唔做啦。你對教會有啲咩不滿，你又可以唔做噶啦。咁又係冇人窒得你嘅喎，我義工嚟啫嘛咁。牧師就唔得，牧師咧一定要喺度傳道一定要繼續咁啊。我義工嚟啫嘛咁。嗱，你又搞錯咗啦。喂，你而家負緊責嘅唔係對個教會負責，唔係對某啲教會嘅人負責。你每一個工作，每一個侍奉，你都係對上帝負責，對主耶穌負責。所以活祭就好唔同。活祭我哋睇自己係已經完全要獻上俾我哋嘅上帝，係冇得收翻。做義工就可以收翻啦。下個禮拜我開始唔嚟啦，幾時我就開始唔做啦，得㗎。但係如果我認為我要獻上俾上帝，我係冇得收翻。我而家好怪就今日睇到好多基督徒弟兄姊妹，我哋好似可以收翻咁。即係你哋都好似啲魔術師咁，你都知我都玩魔術。即係我哋可以撕爛張報紙，突然間又有張報紙出翻嚟嘅，撕爛啲錢又可以變翻嗰張錢出嚟嘅，係嘛？哇，咁犀利嘅，收得翻嗰啲嘢嚇，還原得嘅咁樣。你明明隻祭燒咗喎，我頭先話得翻啲灰嘅啫喎，渣都冇得剩喎。你突然間就變翻隻羊出嚟，變翻隻牛出嚟，活生生咁啊，可以自己行走㗎啦咁樣。呢個唔可能嘅喎，你明啊？求主幫助，侍奉某個程度上就係我哋對主嘅承諾，因為主耶穌你愛我，我願意成為活祭獻上俾你。真係主耶穌唔會同你討價還價，要你做啲咩工作，嗰啲係教會同你講嘅，牧師同你講嘅。主耶穌要你全然獻上。至於做咩呢？第二日你會知嘅。你肯獻上咗先啦，然後到時主叫你做乜你都要做，冇得揀嘅。而家我哋好中意揀嘅，我揀我中意做嗰啲嘢我先做啊嘛。但係如果你知道你係活祭呢個觀念，你就知冇得揀㗎。你好中意唱歌咩？上帝可能唔係要你唱歌，得唔得？啱嗎？冇得揀嘅喎。所以有陣時我哋夠想做老闆啦，我夠想做經理，我夠想做公司 CEO 啦。哦，上帝突然間要我去做傳道，要我去做牧師咁，冇得揀嘅喎。你明啊？你就要去嘅咯。所以先預備好，你就準備自己係一隻活祭，然後你就獻咗上去，即係由神吩咐我做乜就要做乜。仲有頭先咪讀嗰段經文聯合嘅係嘛？即係同主嘅身體聯合。咁大家都應該知啦。你信咗主或者甚至受咗浸，我哋就講我哋今日咧就同基督聯合啦咁樣。咩叫聯合呢？即係唔使講啲太屬靈嘅嘢啦，因為聖經都講我哋係同主耶穌咧，教會同主耶穌好似新郎同新婦咁噶嘛，係嘛？咁所以咧簡單講，其實我哋信咗耶穌嘅人咧，就好似同耶穌基督結咗婚咁樣，同耶穌結婚，咁就叫聯合。嗱，結婚大家都大部分都好似結咗婚噶啦，結咗婚就唔會臨結婚之前你就同個老婆或者同個老公嗱，結咗婚之後咧，你就要幫我做乜做乜做乜啦。星期一三五啊你洗碗，星期二四六就我掃地咁。大家有冇咁講清楚㗎？結婚嘅時候，結婚前有冇㗎？經典啦，如果你有就嚇。即係結婚唔講呢啲㗎，啱唔啱啊？結婚咧係講我成個人都係屬於你㗎嘛，係咪？我成個人都屬於對方㗎。喂，至於嗱你要做乜做乜做乜？喂，嗰啲叫請菲傭啊，啱啱？你請菲傭嗰日就嗱，你跟住以後做乜做乜，啱啱？結婚唔會咁講噶嘛？點解？結婚係一種愛嘅關係，所以我哋同耶穌基督，我哋一種愛嘅關係，所以有咗呢種愛，你哋兩個有咗呢種愛，就應該咩都肯去承擔嘅，係咪？如果個老公咩都記住晒，係要個老婆去做嘅，咁即係你。即係個愛極有限啦，係嘛？即係都要諗諗啦咁樣。有愛係全肯為對方擺上，而唔係好似打工咁逐樣計數咧。你翻工會同老闆逐樣計，喂，老闆呢樣嘢唔應該係我做喎。個 job description 裏面冇呢樣嘢嘅喎，咁你可以咁計。嗱，兩公婆有愛，你唔會咁計啩？所以如果你同主耶穌有愛，你明白我哋而家嘅侍奉係建立喺愛嘅關係上面，我哋就唔會一件件嘢嚟計，而係我已經將生命全然獻上俾主耶穌。所以信咗主好耐嘅弟兄姊妹，希望你哋成為年輕嘅後進嘅弟兄姊妹嘅榜樣啦。你係咪曾經都獻上自己作為活祭？不過你而家要問翻自己，嗰個祭呢仲響唔響度？定係好似頭先講還原咗啦已經，即係唔同啦。你已經將個祭物收翻啦咁樣嚇。今日我見真係好多基督徒已經收翻咗佢嘅祭，
唔好意思咁講，甚至好多傳道人都將個祭收翻，即係唔係帶一個全然獻上嘅心嚟加入個教會嘅侍奉，樣嘢都會計住數。我有次幫一間教會揾傳道人，咁啊同一個揾一個即係請傳道人，咁啊我識一個傳道人，佢就啱啱離職，我就問佢有冇興趣嚟邊間教會做啊咁。咁嗰個傳道人咧就住響黃大仙啦，就大概。咁我幫佢揾嗰間教會咧，就係響青衣嘅。佢一聽青衣話，哦唔啦咁遠，我而家淨係想揾我屋企樓下，即係嗰度嗰啲教會啊咁。哇！我即刻汗都滴埋啦，係嘛？即係我哋講侍奉有咩遠近嗱？呢個你考慮個地域都得嘅，只係你考慮嘅其中一個 point 都得，係嘛？即係如果近啲，梗係方便啲啦。喂，但係你唔係淨係考慮，你乜都唔講，嗰間教會有冇異象？嗰間教會適唔適合你？嗰間教會咧係咪啱你嘅方向？你完全冇問，淨係講個地域就已經話唔考慮啦。即係總之方便自己，總之咧即係連搭車錢都慳翻，咁就翻工放工幾好啊！咁呢個唔係侍奉，點解有啲宣教士要山長水遠由外國搭船嚟到我哋嘅中國，嚟到泰國啊？係嘛？即係我哋嘅，你應該話沙吞堂嘅創辦嘅宣教士係嘛，都係山長水遠，然後嚟到泰國建立教會，嗰個就叫活祭，嗰個就叫犧牲，乜都計住數嗰啲就唔係侍奉。希望我哋都識睇。好多弟兄姊妹可惜已經將我哋應該呈現俾上帝嘅生命嘅祭獻咗俾世界，獻咗俾魔鬼，獻咗俾你最中意嘅東西。所以有啲牧者鼓勵我哋信得耐嘅弟兄姊妹，要間中反省下、更新下我哋嘅祭。我哋要重新獻祭。我都講過啦，我哋香港嗰啲好好嘅牧師，佢哋係真係喺佢年紀大嘅時候重新獻祭嘅。滕牧師啊、黃崇榮牧師啊嗰啲都係重新獻祭，以至喺佢哋年紀好大嘅時候，仍然喺佢哋侍奉嘅路上再努力嘅咁樣。咁唔好講呢啲牧者啊，大家知唔知你喺你哋中間，我都揾到好美好嘅榜樣。關長老年紀唔細嘅，應該唔介意講。但係關長老由佢年輕嘅時候一路忠心響教會侍奉，到今日佢可以休息㗎。但我成日都見到佢響教會，成日都見到佢。睇下食飯，佢又喺度同啲弟兄姊妹傾偈，關心下啲弟兄姊妹，亦都知道佢仲係擔任緊教會好重要嘅侍奉。我同佢嗰次去旅行，佢仲不斷咧幫另外一個牧師翻譯書，不斷喺度工作。呢個就係已經佢嘅仔仍然係好活潑嘅喺度。大家好熟悉嘅黃超傳道，我都好佩服佢，80幾歲係嘛？但係佢近來佢同我上過去東莞一間教會，佢又應承嗰間教會，以後唔知每個月去2次同佢哋講道，去帶領佢哋嘅聚會咁。然後又幫咗香港一間呢係做嗰啲更新人士嘅工作嘅一個教會群體，佢又會幫嗰間教會。80幾歲嘅時候，你估你坐喺度做咩呢？我都好佩服，我自己都唔知我有冇佢哋嗰種嘅精神，我就要學習。求主憐憫，呢個就係祭啊，冇得收翻㗎。到你幾多歲嘅時候，都係要咁樣獻上俾主。原來我哋每一個今日明白聖經對我哋嘅要求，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成為活祭，獻俾我哋上帝。我哋一齊禱告。主人講嘅好有。